第3日，而家係朝早9:09，我哋又出發去 LV 咁嘅，因為 LV 嗰個展覽館咧有個抽獎嘅，咁佢咧就可以每日咧，你只要登記咧就可以去一次嘅咁，所以我哋咧就2日咧嘅上晝我哋都登記咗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又行過去啦。我哋尋晚咧就係經呢條樓梯仔咁樣過去呢度，跟住向呢個方向行多2個街口咧，就我哋尋晚揼骨嘅嗰一間啦。呢條天橋仔咧係你行上去咧，你係覺得係斜㗎啲嘢，係啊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而家係啊，係斜㗎，好牙煙咁樣㗎。鯨魚啊，沿途經過呢啲啦。好啦，到啦，我哋入去排隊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啱啱就 grab 咗車，出發去一間餐廳，要坐半個鐘頭車嘅。我都唔知嗰度係叫咩嘢，盡量補翻個地址啦，因為都要試下新嘢嘛。而家嘅時間咧就係10:20，我哋預計咧就係10:50幾分咧就會到。間嘢開11點。係啦，間嘢係開11點，希望可以做到佢第一 round 嘅客人啦。經過咗半個鐘頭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。我都唔知佢個名叫咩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咗食我哋今日嘅早餐同埋 lunch。Hello。咩？好，而家坐低。呢度冷氣係好充足㗎。呢度咧可以幫你 grab 翻車出去都得㗎喎。有呢個鴨仔啊！我想食呢個鴨仔啊！一陣間。鴨仔呢個一定要食。哇！呢度有絲音啊，正啊！你敢唔敢食？好啦，佢係米芝蓮推介嘅，2019至2024年。呢個淨係蒸呢個蟹腳。蟹奄列。係啊，我哋一定會嗌嘅。呢個我成日都唔知係乜。呢一間咧，平時應該咧就係好 full 嘅。我哋今日因為好早嚟到，佢正式咧就係開11點嘅，我哋就真係10:50幾分咁樣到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唔需要等，直接就有位啦。如果你都想嚟，但係你又唔想大排長龍嘅話咧，都建議係啦，早啲咯，食第一 round 咯。第一 round 嚟到，你真係好多人嘅，咁你都係等一 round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做下晝啊、夜晚嗰啲先嚟咧，你真係唔知要等幾耐啦。咁但係呢度都幾大嘅。呢啲全部都係啦，不過呢啲就戶外咯，冇冷氣。停車場呢度咧都有少少偏遠嘅，嚟得咧都真係為咗嚟呢度食蟹。第一個餸到咗咖喱蟹肉，呢個正啊！仲有個白飯啦。蟹肉咖喱食飯，好大嚿肉㗎，不過有蟹都有肉。哇！我有預感呢一餐係好飽啊！試下先，啖蟹肉。哇！晨早流流第一餐就好濃味啊！唔使呢個真係好幸福啊！唔係好辣，都唔係好辣。有冇得揀辣啊？頭先冇嘅。呢個咧就係蟹奄列，其實主要咧就係想嚟食呢一個奄列嘅今次。都好多蟹肉啊！呢個咧落 order 嘅時候係有問嘅，你個蟹肉要大粒啊，整細粒啊？咁細粒啲嘅蟹肉咧就650蚊。呢個我嗌咗個大啲嘅蟹肉，嚟得㗎。呢個啫就850。係啦，跟住呢個就係含羞草。係啊，係啊，收草同平時食開應該係有啲唔同嘅。試下。呢個係硬身嘅。呢個咧，我覺得咧就有啲似 J 輝嘅嗰個蟹肉奄列，係啦。一樣都係爆晒，最後一個係冬陰功，呢個係小辣㗎啦，細。哇！呢個係細㗎咯，2個人夠咯呢個。呢個係真係蟹肉。蟹肉同蛋咯。
呢個含羞草，含羞草都好辣啊！哦，你食到有辣椒啊？冇辣椒啊？呢個同以前食過係咪建興啊？建興嗰個咖喱唔同唔同㗎，嗰個都好好食，嗰個都好好食。呢個就好大嚿肉咯，你會食到。我覺得佢個咖喱係厚厚啲。嗯，平時食開嗰啲係咖喱汁嗰撇醬係多啲嘅。香茅菇啊，唔酸辣，酸甜酸多。我想講係好唔同嘅。你見到呢度咧，個蛋咧係玉子燒咁樣一邊係啊，佢唔係好奄列咯，即係一嚿好厚嘅蛋同埋蟹肉。我反而覺得咧，佢咁樣咧就有啲失色啊，因為蟹肉係即係冇乜味噶嘛，即係佢分開咗個蛋同個蟹肉。但佢個蟹肉梗係好酸甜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跟人哋叫咗一個好似粽咁樣嘅嘢，咁問過佢咧，佢哋話係魚嚟嘅。但係好多台都嗌嘅喎呢個。係啦，就話少少辣，我哋而家試下，係咁嘅，好似個蛋糕咁樣嘅喎，即係切落去嘅嗰個質感，即係佢係啦，咁樣一個糕咁樣嘅。佢入邊一條魚，你應該係魚肉嚟㗎，介我都係魚肉，好似魚蛋咁樣啊！哇，佢係辣嘅，哇，好勁香料，香茅嗰啲 friend 啊。嗯。你睇到呢度啲都係魚，有骨嘅，好細嘅骨，我唔中意啊！嗰個有啲香料啊，好勁啊，好多碎骨，要小心食係咁樣啊，好碎啊！打後落嚟嘅時間就睇 Nike 食嘢啦，我已經飽啦，我都食唔晒，好飽，已經好飽啦。而家就係呢個狀況，我哋嗌咗5樣嘢，越食越慢啦。我哋呢一餐咧係食咗2290克，同埋 LV 差唔多㗎。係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食完飯，咁我哋咧就會向呢個方向行咧，去揾一間 coffee shop 嘅。咁預計咧就要行15分鐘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啦。好啦，而家呢個停車場都泊滿啦。呢間餐廳咧係多人嘅，你無可否認，你見到停車場而家就都 full 咗啦咁。但係我真心覺得你經開就嚟食咯，又係。如果你專程嚟咧，就其實喺市區都有類近嘅選擇咯。而家呢一個咧係 Ray-Ban Meta 嗰個眼鏡嚟嘅，我都可以向前錄影嘅。而家係我哋而家呢度一路向前行15分鐘，有冇人感覺到絕望？行咗幾分鐘咧，就喺一個公路嘅中間，有個巴士站啊！我哋而家企喺度冇咁細，而家好荒蕪啊！我喺邊我自己都唔知啊！我淨係知道我哋喺 somewhere 隔離有一條公路咯。我哋而家咧條路線咧，仲有8分鐘，行咗一半咯。而家咧就要向呢一度繼續向前行，行多8分鐘就到目的地啦。咁呢邊其實係佢當地人住咧，揸車咧，佢哋就會 weekend 嚟呢啲地方咯。好，繼續向前行。而家個太陽咧喺我個頭殼頂嘅，佢為咗唔要脫髮，佢就攞個手巾仔遮住個頭。我哋要繼續向前行，就係佢啦。呢間咧點解揀佢咧？第一就係食頭先嗰間蟹肉啦，跟住我見到，咦，行15-16分鐘都到喎。食完飯咪當散步啦。咁其實呢度沿路咧好多新嘅 coffee shop 都係呢啲咁樣一座座，係好似啲文創園區咁樣樣。係。咁但係呢一間咧，佢入邊係會有自己炒豆啦、磨豆啦，係一間都幾出名 local 飲咖啡嘅地方。喺我哋前邊咧，都真係又有啲客人一齊嚟嘅喎。我哋而家入咗去睇下咩景先。個 cafe 咧係開到下晝5點嘅。哇！我飲呢個柚子。而家泰國唔係以前嘅泰國，去揾下啲新嘢啦，有好多呢啲新嘅 coffee shop 喺呢頭附近咧，都係咁樣，係好靚好靚嘅。有冷氣啊！個 cafe 咧都有啲小嘅蛋糕。呢度好似一個貨倉咁樣啊！好，我哋又上去睇下。
呢度就喺2樓望翻落去啦。我哋嘅嘢飲咧都已經到咗啦。我就係嗌咗個 avocado，呢個係個 espresso 啦。咁其實係 espresso 加 ice cream 咧，就係一個 avocado。係，我呢個係柚子嘅凍飲咯，好香柚子味。啲 BB 仔嘢飲就啱晒我㗎啦。而家我就試下佢呢一個 avocado 咧，到底有幾苦啊？我有嘅，佢有呢個牌係話俾你聽，佢用緊咩咖啡豆嘅。佢撈咗雪糕就好好多。呢個你就會覺得呢個佢個 espresso 咧，係啊，我而家尾就咁尾一啖。唔使佢。espresso 係苦嘅，我要食翻一嚿雪糕啊！呢個係應該 OK 嘅。哇！呢個好苦啊，真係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離開 coffee shop 去義德善堂，係啊，因為我想捐棺啊，所以咧就趁而家有個空檔咧，我哋就不如去做咗佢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哋就直接 grab 車過去，喺呢度 grab 過去咧就200幾匹咯。我哋到啦，呢度1號出口，義德善堂捐棺材啊！首先咧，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填咗寫咗我哋嘅名啦，同埋寫一啲心願，係啦。咁就一份就用1張咯。呢隻貓貓咧，我上次你都認得佢㗎。今次咧，我見到呢一度咧係有一個，即係我相信就係一啲募捐去幫呢啲貓貓啦。因為我知道咧呢度入邊咧係有啲貓貓嘅 BB 嘅，而家有人喺度餵貓。係啊。咁呢度都係。咁尋晚我開 live 咧，就有人咧就打賞咗我，就提我啦。如果咧見到貓貓嘅話咧，就幫佢買啲嘢食請貓貓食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而家嚟到咧真係見到貓貓，咁我咧就將啲錢咧就捐咗落嗰個箱度。咁啊，希望啲貓貓咧喺呢度開開心心啦。呢度仲有一隻瞓緊覺啊，翻嚟啦。咁咧，當你填好咗呢一張紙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過嚟呢一度。咁咧就係排隊俾錢。咁而家咧都係做500蚊一份嘅，係。咁就當你俾完錢咧，後就會俾翻張收據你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揸住頭先粉紅色嗰張紙咧，就入嚟呢一邊。呢一邊咧，大家咧就會用啲漿糊咧，將嗰張粉紅色，你有你個名同埋心願嘅紙咧，用漿糊將佢黐上去呢度啦。呢度又有一隻貓啊，就係咁咧就完成咗噶啦。咁跟住咧就會揸住頭先佢俾你嘅嗰張單咧，就翻過嚟呢一邊。咁就係呢度有個爐嘅，咁就可以化咗嗰張單去咧，就完成晒呢一個善舉噶啦。咁捐棺呢一樣嘢咧，我係真心覺得咧係會幫到人嘅。咁所以如果即係嚟到 Bangkok 時間有許可嘅，你就可以嚟義德善堂去做呢件事咯。咁佢係24小時都開嘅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你話我食完飯啦，按完摩，如果你幾個朋友得閒嘅，咁咪 grab 架車過嚟都可以做咯。就係呢度啦，義德善堂。要嚟義德善堂咧，其實如果除咗你 grab 車之外咧，其實坐 MRT 即係地鐵藍色線嗰個地鐵咧，亦都好方便嘅。你只要咧係去 Sam Yan 嗰個站，然後咧1號出口就見到呢度藍色呢一個，已經係地鐵出口嚟㗎啦。一出嚟咧，其實咁樣轉個彎已經到義德善堂㗎啦。啱啱捐完棺咧，就過咗嚟呢度對面嘅 Sam Yan，呢度咧就係義德善堂，過幾條馬路咧就過咗嚟㗎啦。咁可以過下冷河。咁呢個商場咧就唔係嗰啲超大型嘅名店嘅嗰啲商場啦。你見一樣都會有啲 Muji 啊，即係有啲生活起居嘅嘢，呢度會有嘅，可以睇下。我咧之前咧有一段時間咧喺 Bangkok 係好盛行㗎，就係啲生果造型嘅番梘。我嗰次我仲記得我買好多呢個。呢個咪係肥髮仔，好得意喎！呢個入邊咧都有 Care Bear。
其實我哋每次都係去到最後呢一日咧，就開始出現冇錢呢一個問題。我而家咧個身上面咧得返幾百匹咋，但係我就留咗2000匹喺阿公度，即係至少有錢可以坐的士去機場。但係咧自己用嘅錢咧而家就冇晒啦。咁所以，但我聽日又走啦，咁我又唔係好想換錢喎，所以而家咧睇嘢咧就得個睇字，否則咧就要揀一啲可以碌卡嘅地方咧先可以消費啦。而家喺冇錢嘅時候咧，都睇緊呢一個 Miffy 嘅杯，都幾靚嘅，790匹一隻，係嘛？我哋而家入咗嚟睇下呢個泰國嘅波鞋，呢對我之前買過啦，2500匹除4，佢仲貴啲喎呢度。我哋而家咧 grab 咗車咧，就翻過去 CM Centre， 因為收到 order 咧要買嘢啊，所以咧趁而家其實都係百無聊賴喺度行嚟行去，咁我哋就不如過去 CM Centre。買嘢幫人，然後就喺嗰邊食埋嘢。我哋今晚咧都係 book 咗揼骨嘅，同埋係 book 得早嘅，所以咧我哋而家係4點鐘㗎啦，我哋要爭取時間啊！突然之間有，頭之前係好悠閒嘅，係生活商場咯呢一個，好似錦絲町嗰啲咁。係啊。而家係4點半，我哋出發 CM Centre， 因為嗰邊咧好塞車啊，所以我哋架車咧就兜咗過嚟呢邊咧，俾我哋落咗車。前邊呢一度咧就係 CM Discovery 啦，咁我哋就上去穿過去啦，行幾步，好過咧一路喺度等佢塞咧，就嘥晒時間，唔知要塞幾耐。中古嘅 Boy London 啊，係啊！好似咧，佢我哋睇嗰啲啊。免費拍照，免費。我以為唔好搞人哋啊！靚衫衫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哋見到彩虹啊！1690一副，喺 CM Centre。因為出邊落雨啊，我哋咧就轉咗落去地下嗰層，行馬路過去 Paragon 見字飲水。呢個手信咧，日本手信嗰個曲奇餅呢個我都中意食噶。啊，呢度有鋪頭喎，就係呢啲蟹肉啦，好都唔係平噶。但係呢個就真係啖肉，即係呢度佢係已經拆好晒。拆好晒㗎啦，係啊。因為咧又係唔嗲唔掉，而家我哋又係諗住買嘢翻酒店食啊，所以咧就嚟咗 Paragon 個超級市場度望下，哇可以食蠔喎。嗰啲雞係啊，我哋可以食呢啲兩餸飯，你可以夜晚再燒嘢叮咯，假咁咯呢啲。好正咯。但係呢條魚你睇下個嘴打得幾開，笑。琴日就係食類似呢啲嘅脆皮乳豬榴蓮，醬卜卜。呢個雞皮係正嘅，上次買過，超好食。好啊，買呢個，即刻拍幾塊。呢個我中意啊，呢個豬肉。咁我哋係買翻去食咯。買翻去食啊！好啊，買。而家咧就買咗呢個係豬嘅串燒啊，咁我哋就買翻酒店房食。另外咧就同時間咧，我哋就會 grab 嘢食嘅。咁今晚咧就係喺房度食晚飯啦。幾啦而家？
家6點半，我哋翻到酒店房。喺佢未 grab 到嘢食之前咧，我哋就食住呢一個先。好肚餓啊！我要食嘢啦。真係今次咧，一間街邊都見唔到啊！呢區，所以頭先喺 Paragon 見到嘅呢個咧就買咗啦。哇，好好味啊！食10串我都完啦。呢個係糯米飯嚟嘅，我而家搣佢出嚟食。哇！呢個完勝所有食物啊，同埋全程嘅所有食物啊，完美勝出，好好食。我哋啱啱 grab 到呢一個，而家我哋打開佢先，可以送一支水啊。跟住我哋叫咗個通菜，終於都有通菜食啦。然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呢個係蟹啊！等我打開俾你哋睇。蟹嘅粉絲煲通菜，哇！呢個我覺得有啲香喎。呢個菜試下先。呢間呢個蟹幾好食喎。要問你攞翻喺邊間？個粉絲幾好。最後一個上晝，我哋今日返香港。而家咧行李已經執好咗啦。Nai 就係挑戰7 kg， 都係成功嘅。今日都係好好天。哇！真係好大啊！呢個露台。可以望到隔離個露台嘅。而家嘅時間咧就係朝早7點3，咁我哋而家要走㗎啦。咁我哋落去 check out 咧就 grab 車去機場。行啦，呢度20 kg， 啲曲奇全部袋晒落去。好啦，而家 check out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啱啱 grab 到架車咧，就出發去機場。而家好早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喺 grab 嗰度睇翻咧，預計咧就應該係半個鐘頭到咧就可以由酒店去到機場啦。咁呢一程係390匹，好離開啦。我哋今朝係11點鐘機嘅，所以我哋係預早咗嘅，要鬆啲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到咗機場 ，check in。呢個我行李，哇！我買20 kg， 19.9啊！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寄咗件行李。咁我哋而家就出境先，出完境我哋去食早餐啊，因為未食嘢啊。我哋咧一出咗境咧，就見到有人喺度派 coupon， 咁我哋咧都過嚟攞咗，佢俾好多我哋喎。好開心啊！係啊，有300有200，有300有200，係。嘢先啦，好嘛？外邊買好似係170匹，我呢度192匹，按摩膏。呢個有公仔添㗎喎。Dior 炮啊！好啦，啱啱咧係出境嗰度攞嘅嗰個 coupon 咧，呢度就可以用啦。我一陣間都會買。你今晚食呢個啊就145匹，好啊！一陣間買啊！金球啊，10金球金絲，呢個未食過，唔知有雪嘅，不過呢個機場而家都有好多啊。一嚟食早餐，佢個早餐到咗，係啦，就係肉碎、雞蛋、通菜、拼盤、飯餐，你係佢嘅早餐。我咧就係嗌咗個麵嘅，但係就未到。我哋11點機，翻到香港係2點50分，即係3點，翻到屋企係4點，所以而家咧就食多啲嘢，因為冇咗 lunch， 係呢個春卷，偷佢啲嘢食，呢個係炸雞蛋啊，通菜好辣，肉碎好辣，茶好大杯啊！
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個早餐，就係個麵嚟嘅。係因為好早啊，想食啲濕地嘅嘢啊，食唔到飯，然後就跟呢一個。我想話我早餐咧，最後變咗係一個菜同埋一個蛋咯。嗰個係超辣，同埋你都有飯。呢間都係唔好食噶，唔單止你㗎，宏觀呢個餐廳其他食客都係食都係食剩嘅啲人。今次咧食咗好多好直升機嘢，好多都係直升機。唔通試親間都好食咩？都係要數翻啲街邊檔咯。如果下一次再嚟，我覺得我哋要翻去柯多哥。係要去柯多哥先掂我哋。其實今次個 trip 係食剩好多嘢。唔係因為你都食唔到。因為一咧就係又預唔啱份量啦，二咧有啲就真係唔好食啦。咁但係係啦，即係點解會遇到咁多唔好食咧？就係因為我哋今次咧想試新嘢啊嘛。其實唔係泰國啲嘢唔好食，係咁啱我哋今次想試新嘢嗰啲咧，就全都唔好講全部啊，大部分咧都服服地嘅。啦，只可以話。係啦，咁可能唔係佢唔好食，係我。係啦，唔啱我哋口味。係啦，我想象之中嗰種泰菜咯。我哋只係冇食我哋以前食開嗰啲啫，嗰啲其實間都好食嘅。只係因為今次其實由出發開始咧，個心就大家都覺得啊，不如即係嗰啲我哋都食咗好多次啦，不如我哋試下啲新嘢啦。於是就東又揾啲，西又揾啲咁樣試。唔好彩地就係、都係直升機場嚟，草草了事咁樣就食完咗呢一個早餐。我依然都係空虛。而家嘅時間咧就9點半，咁我哋就10點20分 boarding，咁就快買埋嘢咧就開始過去閘口啦。因為我哋通常咧喺 Bangkok 咧，如果入到嚟仲有時間咧，我哋就會向我哋閘口嘅反方向行嘅，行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先至會翻回頭嘅咁。咁而家就係回頭啦。呢度我哋買士多啤梨乾。我買咗一包試咗先，即開士多啤梨。好，即刻。好香。好。佢話堪稱係超級咁一樣咯，士多啤梨嘅。係。哦，香嘅。都香嘅。係。30匹一包。啊，有菜單啊！記錄一下琴晚我揼骨嘅事件啦。嗱，話說咧，我哋尋晚咧就喺係分開嘅，咁我哋就係喺酒店上邊30樓嗰度去揼啦。唔講名啦，有睇 live 嘅朋友就知邊間㗎啦。佢就揼3個鐘啊嘛，咁我就喺第2個鐘頭嘅時候咧，我就去，咁我就揼2個鐘，咁所以我哋咧就係同時間完嘅。咁我尋晚咧就係揼泰式，咁我當我去到嘅時候咧，咁就有位即係女士幫我做泰式啦。我想講咧，就係入到房嘅時候咧，佢係即係開頭講3幾分鐘咧，好嘅，即係好用力啊，好起勁啊咁樣。然後咧佢就走咗去再熄暗啲個燈。過咗一陣咧，我發現佢咧係開始掂下、嗨下咁樣做啦，即係佢係冇用力啦。我咪好有禮貌、好客氣咁樣咧，就喐下隻腳，示意俾佢知咧，我係未瞓嘅。咁於是咧，我喐下隻腳咧，佢就知咯，佢即刻就變翻大力。咁如是者咧，隔咗一陣咧，佢又係變翻冇力，即係係啦，咁樣係真係摸掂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咁樣咯，咁樣咯，貓咁樣，係冇係啊。咁如是者咧就不斷咧喺呢一個循環入邊啦，就係佢會變冇力，係啦，我又要喐下提佢我未瞓，然後佢又會變翻大力咁。咁好啦，咁啊直到去尾聲啦，泰式做到咁上下咧，佢就會叫你坐起身就按頭啊，最後就同你扭下腰啊，拉嚟拉去咁樣就完結㗎嘛，就到做頭咯喎。咁佢就叫我即係挨喺度，咁我就挨喺度，咁佢就幫我咁樣練啦。咁啊練下咧，佢突然間喺度講嘢。我最初咧，因為我冇諗過會講嘢㗎嘛，咁我又聽唔到佢講乜。總之，但係佢喺度講嘢，我又唔知佢係咪同我講嘢。總之我冇理佢，後來佢拍，你係咪以為咁猛？係啊，跟住佢拍我一間房仔咁樣做泰式，一個人即係一佢啦，總之係啦，佢同我嘅啫嘛，拍我喎。咁我就醒一醒咁樣啦。你按摩雖然冇瞓，但係你都係一個好放鬆嘅狀態㗎嘛。咁佢拍我就想咩啊？唔知講一句嘢，但係我又因為懵懵鬆鬆，我開頭聽唔到佢講乜，我淨係隱約聽到有個 money 呢一個字。我第一個發現咁
跟住咧佢就問我舒唔舒服啊？按得個個都係㗎啦，咁樣問你禮貌你都係係啊 good 咁樣啦嚇 ，OK good 咁樣。佢就突然間就講啦喎，咁如果咧你覺得 good 咧，俾 money 我咯喎咁樣喎。我嚇俾咩 money 啊？咁無端端問俾錢俾咩錢啊？咁樣我就問佢俾咩錢啊咁。跟住佢話按得舒服啊嘛，按得舒服咪俾錢咯咁樣喎。我俾咗錢㗎咯頭先，即係我入嚟嗰陣時俾咗錢㗎咯喎。咁佢就話你要俾我咯，即係你俾錢我咯。out tips，佢又冇講 tips， 總之佢就你，因為你舒服，俾我嘅，你俾錢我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話我嚇俾錢俾幾多啊？你俾1000匹我啊咁啊喎！哇，仲俾1000匹你？就同佢講，我話我冇帶錢上嚟，即係我住，因為我哋同一棟樓噶嘛。咁我其實我真係上樓做，我當然有預備 tips 啦，但係我冇真係冇諗住係1000匹噶嘛。俾人哋宰割。咁我就係啦，咁我話我冇1000匹，因為我話我住同一間酒店，我冇帶咁多錢上嚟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話咁500啦咁樣喎。有家講嘅。係啦，咁500啦咁啊，500匹啦咁啊，我500匹我冇啊，冇錢，但係我有張信用卡，我一陣間我同你出去碌啊咁樣，係我真係咁同，咁咧佢就即刻窒咗，黑晒面啦，然後咧原本咧係按緊個頭噶嘛，咁個身都未拉噶嘛，佢按下個頭就黑面啦，因為聽到我話我冇錢啊嘛，佢就咁樣多幾下就起身咯喎，執毛巾喎，跟住走咗去咯喎，賴低我一個人喺間房度喎，你都唔知你最重要嗰樣嘢係咩啊？係咪啊？最重要係未夠鐘啊！係啊，其實成件事咧就比原定我做2個鐘頭啊嘛，即係呢度唔係嗰啲一 part 45分鐘啊嘛，呢度係120分鐘。咁咧，我係做咗10分鐘，就佢走咗，咁我就冇啦，咁我就換衫咯，換衫咁啊落翻去，咁佢又係有準備翻芒果糯米飯嗰堆嘢，攞翻對鞋俾我，咁佢係有準備嘅，咁然後就我咪照食咯，咁我最後都有俾 tips 佢嘅，但好 hard feeling 啊，其實係真係好 hard feeling， 又要即係早散場，又要問我攞錢嘅，咁跟住咧就到佢都按完啦，咁我就同佢講，哇，佢問我誒頭先好唔好啊？咁，哇，佢問我攞錢啊，係啦，我哋商量完咧，其實我最初咧就諗住去 reception 度問嗰個即係按摩個 lady 叫咩名，係啦，我係一心諗住咧提下大家咧，如果你哋去呢一間嘅，你哋就唔好用佢啦。咁啊，我去到問嗰個 reception 咧，佢就話佢問我咩事，咁我如實咧都講咗俾佢聽，咁佢咧就好緊張啦。佢問我你係咪想知佢個名，跟住 post 去 review 嗰度？我話哦係啊咁樣，咁佢即刻咧就唔好啦咁樣。咁我問佢你唔想我 review 講呢件事啊？咁佢話唔好啊，唔好講啦嚇，即係唔好 review 啦，唔好講惡言，佢都冇聽過。佢話佢都冇遇過，佢話佢可以同佢即係提醒佢，會同佢講翻，但係即係佢希望我唔好 review 咁樣咯，就係咁啦。琴晚就發生咗呢件事，佢又冇俾個名我，咁就算咯。係咯，喺泰國係從來都冇，我未試過。喂，大大細細任何嘅，即係我哋叫按咗幾廿年啦，係咪先？真係未試過，係真係未試過。第一次咁樣即係開口，即係揼下去到尾聲，但係真係未完嘅，就開口攞咧，就真係第一次咯。係啊，就係咁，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要買糯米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見到芒果糯米飯啦，我哋買嘢啦。我啱啱咧就買咗呢一個192匹，頭先入嚟咧咪攞咗個100蚊 coupon 嘅，可以直接用啊！即係呢一個咧，如果用 coupon 咧92匹就有1 pack 6個啊，超抵啊！我而家係啊，已經買咗啦，啱啱買完芒果糯米飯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登機站。返香港啦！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今次嘅旅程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一個 trip 再見，拜拜。